上嚟㗎。係啊，佢哋行到3層樓，跟住兩個人一齊上嚟。其實係琴日揀咗㗎啦，已經。係啊。即係我哋揀咗咖啡啦，跟住每樣嘢我哋都揀唔同咁樣。係啊，試多啲咯。好涼啊，同埋咧，同埋真係勁香㗎。啡同出邊飲差唔多，都係好濃啦。我覺得好香啲咯，好似。我因為今次都幾好飲啊。跟住呢個蛋裡面有好多味嘅，有洋葱啦，有番茄啦。幾好食。好食，我覺得好好食。但係咧，我就係覺得佢哋好多拌菜咧，其實係唔食嘅喎。跟住呢個咧就係粟米羹，但係就有好香嘅蒜味。跟住呢個係乳酪，跟住生果咁樣咯。佢仲有一個果盤嘅，不過我哋放唔落啦。包咁啊夾呢個培根同埋火腿，咁啊仲有啲醬咯。OK。同埋牛油。係喎，果醬味喎呢個。跟住呢個麵就好香黑椒味，真係好中意佢啲嘢唔辣啊！係咯，係全部都係香為主咯。即係佢平時喺香港香得咁緊要，一定辣得好緊要。係咯。好啱我哋口味啊！其實。好開心啊！勁正。琴晚瞓得超級好喎。係咯。其實而家係幾涼，即係有風，但係就熱嘅咯。係肯定出去會滴晒汗喎，但係又真係好大風喎！你見到真係有風，所以其實你開唔到縮骨遮嘅喺呢度。係啊，冇錯冇錯。冇諗住可以大把縮骨遮。會好容易煩咯。係咯，你戴帽啦，即係如果你真係好怕曬。係咯，搽防曬咁樣啦。佢其實入咗4點之後咧，先係冇晒陽光啦，係咯。我哋的士度。Thank you。入去咪都有。我哋睇下有冇椰青買，有椰青先買椰青，冇先買水。餐廳啊呢邊。講話，如果冇椰青，我哋唔去海灘啦。係咯，佢哋做咩啊？去西酸啊！好嚴重啊！耶，好靚啊！呢度咁啊行到呢個係啊豪安。好啦，搭的士去問我係咪要去大蘭嗰邊？會唔會太遠咧？但我哋要去先唔遠嗰個唔去㗎。總之我哋就係去會安嘅嗰個邊。船就係我所講嗰啲啦。哎呀，佢好似琴日嗰個浴缸啊，一個兜仔咁樣。下面就係沙律噃，跟住有呢啲。咁呢啲係話俾我哋啊，定係俾佢哋？唔係㗎，要俾錢租㗎。呢個啊？我記得啲人話要俾錢租㗎喎。你話啲船？係啊，唔係啲凳啊。啲凳都要俾錢租啊？我唔係好知喎，但係應該係。哇，好攰啊！你手好好辛苦啊！真係。好正，好多外國人啊！外國人唔怕曬㗎。佢哋喺個兜裏邊，梗係唔怕曬㗎啦。係咩？我見到人哋有椰青喎，我哋喺邊度可以得㗎？哦，爹！唔好斷到啲沙直接。得㗎。我見到人哋赤腳碗沙女係咯，已經好多赤腳碗沙女喺度。好熱嗰啲，好無際喎。其實嗰邊就係水平線咯，即係冇，即係你咧去到長洲尾出邊仲係即係睇到啲。山啊咁樣就完咗嘅，佢真係無際到一個點。但係呢個已經唔係話最靚，我哋聽日去嗰個，唔係今日晏啲去嗰個打啦，我哋先話真係一望無際有景點，但係覺得好靚咯，已經。超靚啊！行過嚟嘅左手邊啦，揀呢間睇下好唔好食啦啲嘢，好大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你對住咁嘅景食嘢乜都靚啦。我買咗兩個曲雲奶。我哋琴日有 check 到椰青嗰個越南話嘅，但係咧實在覺得冇可能讀喺我哋個口度讀得出嗰個音。記得。咁好啦，唔記得。掟窿，掟窿。哦，掟窿啊！掟咗個窿。掟咗個窿係喎。掟窿。好嘢啊！但係都唔需要講到佢喎，原來。超好飲啊！好甜啊！你睇下幾靚個感覺。我哋第一間食越南嘢咧，呢個椰青咪冇咁甜嘅。我以為呢度椰青冇咁甜，原來係咪越大越甜啊？大得好犀利啊！呢個幾可愛。同埋其實坐喺度真係唔辛苦，我以為咧佢哋話會曬到痛啊成啊咁樣，但係其實有微風。係涼㗎，係涼㗎。遮頭嘅時候其實真係好舒服啊！啲海浪聲又好聽喎。好靚啊！咁嗌咗個蒸蟹、蒸蝦同埋烤蛤，因為咧應該係貝嚟嘅，咁我哋 check 中文嘅時候就係蛤，好差啊！耶，一隻蟹。係啦，睇到佢啦，我而家開始開佢。係因為我哋有講，我哋翻
翻去 check out 啊！跟住咧，嗱，我趁佢搣緊嘅時候咧，就有啲蝦啦，蒸蟹、蒸蝦，好味啊！好鮮啊！正喎呢個，都唔想點呢啲，佢本身已經好鹹喎，我覺得唔係好鹹，真係好鮮。夠味咯。好食。呢個都幾靚喎。嗰種咩咧？薑葱啊！哦，係。好香喎，每一粒都。好香啊！好高啊！係喎。好幸福啊！哦，係咯，幾彈啦。OK 喎，又係夠味嗰啲嚟喎。三星嚟咯。幾好啊！好啦，我哋要趕場啦。拜拜。我嗰個就係嗰個咩 bicycle tour 啊。好多人踩單車。我覺得我哋個 tour 好啲。我哋終於食到海鮮啦！我係咁覺得嘅喎。雖然食得好趕，因為我哋其實咧係一粒鐘來回連車程連欣賞海灘連食海鮮咁樣。因為佢仲要煮海鮮煮成。係啊，其實我哋搞得耐啫，我哋化妝化咗個幾鐘啊！即係如果你哋係唔化妝嘅話咧，你哋絕對係夠時間。正啦，翻去坐私家車。係啊，佢其實係抵過我哋搭翻的士出去。佢問我哋要唔要搭啦，咁就17蚊咯，去翻等啦。但佢又等晒你咁樣啦，跟住我覺得真係好正。係啊，因為我哋未有學趕頭趕命啦，最後係遲咗14分鐘，佢都話冇問題咁樣咯。好 nice 咯，即係我哋好趕啊，跟住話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，佢都話冇問題冇問題咁樣。係咯，超好啊！到啦，係啱啱喺的士度我瞓着咗一陣啦，不過咧瞓醒成身汗啦。係。我而家右邊受咗，右邊身成個麻痹咗。幾好搞笑咧！佢嗰個 lift 咧係要嘟一嘟先可以嘅。入卡咧。出面得好靚啊！啱啱都係有杯嘢飲嘅，不過就唔知咩薄荷味咁樣咯。琴日都好飲啲。係，同埋嗰杯比較果汁啲咯。呢間係我哋最貴嘅房嚟㗎。做咩行唔出喎？到底我哋有啲乜嘢？700幾蚊，有個廚房，好靚喎！靚喎！有個 open 嘅廚房嘅，係一個白白地透光嘅一個感覺。佢個廁所都冇浴缸添㗎。呢啲唔得意嘅，佢個設計佢嗰個電視喺呢度嘅，俾邊個睇嘅？俾你拉張凳過嚟睇啊！真係怪喎，係咯，怪喎。同埋係2個單人床嘅。呢棟嘢真係好似一個唔知咩好勁嘅會所咁，即係有。咦，好多女人住。樓下又有 coffee shop， 跟住最上面嗰層24層就有嗰個咩啊 ？swimming pool 係咯。不過其實呢度係真係住佢嗰個 swimming pool。係咯。因為呢一間我哋記得係貴過琴晚嗰間房1倍，但係冇花瓣。係咯，冇花瓣，冇超 nice 嘅人。冇分分。唔係啦，下面個人都好 nice 我覺得。當地人市場又唔知係點嘅咧？我哋仲去咗越南咖啡添啊！飲一杯地道嘅咖啡先。我哋又點會錯過東方夏威夷人稱度假勝地嘅美溪沙灘呢？